年近歲晚，後生仔拜年嘅時候，一定會聽到親戚問埋啲答白嘅問題。今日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去解答呢班仆街嘅問題。去片！恭喜發財，認唔認得我啊？唔認得。我係你老公個表姐個三姨婆個九姑奶個仔嗰個女啊。哦。唔認得。開門啦！喂，咁耐冇見，你個仔點樣啊？我個女啊，即係咧下一次拎埋晒啲乜嘢爛過100分喎，想埋晒啲咩爛鬼校刊啊，拎埋晒啲咩爛鬼獎學金啊！哎呀真係，咁你個仔咧又點啊？我個仔又唔係好叻咯，咁成日話中意去流浪，之後成日爬山，但唔知點解呢排爬山爬得上報紙咯。嗱，俾你睇下啦。只適宜滯於山之谷，整理我的凌亂，渴望大團圓，腳下路程難以削短，未見終點，也未見恩典。我個女啊都生得好靚嘅，佢今年啊已經報咗名參加香港小姐㗎啦，出嚟啦女女！哇，幾靚女喎！又真係幾靚嘅。真係啊！阿女出嚟見下，出嚟見下 Auntie 啊，阿女。爹哋媽咪，乖，叫 Auntie 啊。阿媽都黐線㗎！其實各位拜年嘅時候都係想開開心心啫，只要大家注意翻自己態度，咁就可以避免同樣嘅情況發生㗎啦。好啦，講到咁多先，拜拜。屌，搞乜嘢啊？完咗，叫我等等。